歡迎大家嚟到 Simple A Class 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呢一份係 Simple Course on Compound Inequality 第10頁嘅第6題啦。咁題目咧就俾咗 x 嘅 range， 即係呢一個，同埋 y 嘅 range。咁而問緊 y 減 x 嘅 range 係幾多啦？咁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呢兩個唔可以直接減嘅，呢兩個唔可以直接減嘅。咁而另外咧就係 y 減 x 其實可以將佢變成 y 加負 x。咁我哋就將呢一個咧調翻變成 y 負 x 嘅式啦喎。咁所以就係1。即係我預計就係即係未必有。其實都得嘅，都唔係唔得嘅。變成咗咁樣。咁當佢變成咗咁樣之後咧，佢就可以由4呢一個式合體啦。咁我哋兩個就可以加埋一齊啦。sorry， 呢個調轉咗，應該係咁樣交題咁樣，咁有2次機會可以就會變成 y 加負 x。因為我禮拜3就除咗㗎啦。下個禮拜1係 online 㗎嘛。咁萬一如果禮拜咁就係咁啦。係啊，我咪就係而家禮拜1嘅話咧，咁就可以禮拜1轉翻到 face to face。唔係，而家我定埋啦。如果健傾4嗰日出唔到嚟嘅，你就同我講完。OK。我諗啱啱嘅內容應該幫到大家唔少㗎啦。如果大家有唔清楚嘅地方，歡迎你哋留 comment 嚟問我哋。如果想知道我哋最新嘅資訊嘅話，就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page 啦。拜拜。